大家好，歡迎嚟到蜜菇的童話。今集為大家講嘅小故事叫做《愛說謊的小松鼠》。喺一個灑滿咗陽光嘅森林裏面，住咗一隻叫做琪琪嘅小松鼠。琪琪有住一身好靚嘅棕色毛髮，同佢最引以為傲嘅毛茸茸嘅大尾巴。不過佢有一個壞習慣，就係佢特別中意講大話。佢會對住蝴蝶話：我琴日同麻鷹借咗一對翼啊，飛得比你仲要高啊，仲可以望到天上嘅雲啊。佢亦都會對住小河裏面嘅魚講：我同你哋講啊，我一有氣就可以將呢條河嘅水飲晒佢啊。朋友一開始都覺得琪琪呢個故仔好得意，但聽得多咗，大家都漸漸咁分唔清楚究竟邊一句係真，邊一句係假噶，定係佢諗出嚟嘅呢？有一日，琪琪喺森林裏邊嘅深處探險嘅時候，發現咗一個黑蒙蒙嘅山窿。佢本身有啲驚噶，但當佢好奇咁繞到去山洞嘅後邊，突然間眼前一亮，哇！山洞後邊竟然有一片隱蔽嘅山谷，生滿咗好多藍莓樹啊！矮矮嘅樹叢上面掛滿咗一粒粒飽滿圓碌碌，好似藍色珍珠咁樣嘅果實啊！喺陽光下邊閃閃發光，呢個簡直就係松鼠嘅天堂啊！琪琪開心到不得之了，佢一粒接住一粒咁食到個肚仔脹卜卜啊！佢舐一舐個嘴唇，心諗：哇！呢個咁正嘅地方，絕對唔可以俾任何人知道啊！呢個淨係屬於我一個人噶。心滿意足嘅琪琪覺得自己係全世界最幸福嘅松鼠啦。佢小心咁抹一抹個嘴，靜靜雞咁離開咗呢個藍莓秘密花園啊！好滿足咁準備翻屋企啦。但冇諗到，啱啱走到森林嘅小路上邊，就迎面咁遇上咗好朋友兔仔啊！兔仔開心咁同佢打招呼：嗨，琪琪，我正諗住揾你啊！咦，點解你嘴角藍色嘅？你係咪偷食咗啲咩好嘢啊？琪琪嚇咗一跳，即刻用手背抹一抹個嘴。佢個腦即刻轉咗一下，諗出一個鬼主意。佢扮到好驚咁嘅樣，壓低把聲同兔仔講：兔仔，你千祈唔好向嗰邊行啊！我頭先見到喺嗰個黑掹掹嘅山窿裏邊走咗隻好可怕嘅怪物出嚟啊！佢對眼好似紅燈籠咁大噶，仲有好尖嘅爪，差啲就將我捉走咗啦！快啲走啊！兔仔一聽，嚇到連耳仔都豎起咗。佢向來都善良又勇敢，一諗到森林裏邊有可怕嘅怪物，可能會傷害到大家，佢就好擔心啦。佢即刻轉身，用最快嘅速度跑翻去森林裏面，揾最大隻嘅熊仔。熊仔，熊仔，不得了啦！琪琪話山洞裏邊有怪物啊！我哋快啲去睇下啦！我哋要保護大家。熊仔聽到有危險，即刻就放低佢最中意嘅蜜糖，跟住兔仔向山洞嘅方向跑過去啦。佢哋一路上面遇到好多好朋友，大家聽到有怪物嘅消息，紛紛都好緊張咁跟住上去，想要一齊對付怪物。但當大家小心翼翼咁嚟到黑掹掹嘅山洞口嘅時候，佢哋突然間發現裏面好靜，乜嘢都冇，並冇一隻琪琪所講有住紅燈籠咁大嘅眼，有住好尖嘅爪嘅怪物。大家你望我，我望你，面上面都寫住咗疑惑。就係呢個時候，一直留喺樹上面觀察嘅貓頭鷹爺爺，慢慢咁飛咗落嚟，同大家講：我頭先見到琪琪啊，佢根本就冇遇到咩怪物，佢正一個人喺山洞後面嘅秘密花園裏邊，自己一個喺度享受美味嘅藍莓啊！呢一下終於真相大白啦！原來琪琪為咗獨佔咗呢個藍莓園，竟然作咗一個古仔出嚟呃大家，令到所有關心佢嘅朋友都嚇親啊！仲害大家白擔心咗一場。大家跟住貓頭鷹爺爺走到山洞嘅後面，眼前出現嘅景象令到大家都好驚訝，大家都哇咗一聲。嗰度一片佢哋從來都冇見過嘅秘密花園，無數嘅藍莓樹上面掛滿咗好似藍色珍珠一樣嘅果實，喺陽光下邊閃閃發光。而琪琪呢，佢就坐咗喺藍莓樹下邊，佢身邊對伴咗一大堆嘅藍莓啊，嘴裏面仲塞到脹卜卜。當佢見到佢朋友突然間出現嘅時候，嚇到手上面嘅藍莓都跌晒落地啊！冇人開口話琪琪，但大家睇到佢嘅眼神都充滿咗失望啊！兔仔輕輕咁嘆咗一口氣，轉身就走咗咯。熊仔亦都對住佢搖搖頭，沉默咁離開咗。朋友一個接一個咁離開嗰邊藍莓園，冇人去摘一粒藍莓，亦都冇人再同琪琪講一句說話。琪琪睇住成地嘅藍莓，仲有朋友離去嘅背影，慚愧到將自己塊面
埋咗入去自己毛茸嘅尾巴裏邊啊！佢呢一刻先領悟到，為咗自己霸佔晒所有嘅藍莓，佢失咗所有嘅朋友啊！第二日，琪琪一個人去到河邊，睇到一條好兇猛嘅蛇，正靜靜雞咁靠近飲水嘅小鹿啊！佢急到大聲咁叫：大家快啲嚟啊！有蛇啊！河邊有蛇啊！小鹿好危險啊！但係冇一個朋友理佢，兔仔淨係搖搖頭話：琪琪，你唔好再作古仔嚇人啊！佢又走去搵熊仔，好焦急咁話：熊仔，熊仔，係真噶，今次我冇講大話。熊仔只係嘆咗一口氣話：琪琪，唔好再講大話啦！冇人再願意相信琪琪，即管佢講嘅係真話，大家都以為佢又喺度作古仔啊！眼見住蛇正要撲向小鹿，琪琪心嗰度連眼淚都就快流出嚟啦！佢用咗全身嘅力氣，對住小鹿嘅方向大叫：小心啊，快啲跑啊！小鹿聽到琪琪聲嘶力竭咁大叫，雖然唔知道發生咗咩事，但嗰個驚慌嘅聲音令到佢下意識咁向後跳咗一大步。就喺呢個瞬間，大蛇突然間衝上嚟，尖銳嘅牙齒啱啱喺小鹿企嘅地方劃過，爭啲就咬中咗佢啦！嚇到面青口唇白嘅小鹿，呢一下先見到草叢裏邊嘅大蛇，佢即刻就向森林深處逃走啦，消失到無影無蹤。琪琪諗到啱啱小鹿爭啲就冇命，隻腳都軟晒，嚇到坐咗喺個地下度啊！佢感受到前所未有嘅孤單同埋無助，佢深刻咁體會到，佢講嘅嗰啲大話就好似一把無形嘅鉸剪，唔單止剪斷咗佢同朋友之間嘅信任，甚至差啲造成無法挽回嘅悲劇啊！不過無論琪琪而家幾後悔都冇用咯，亦都改變唔到佢失去所有朋友嘅呢個結局啦。你又會唔會為咗某啲原因去講大話呃自己身邊嘅朋友呢？如果你係出於善意，又代唔代表可以講大話呢？大家去思考下呢個問題啊！下集再同大家講故事，拜拜。